喺嗰個時候，耶穌喺安息日由麥田中經過，佢嘅門徒就餓起上嚟，開始摘啲麥穗嚟食。法利賽人一見到，就同佢咁講啦：睇下你啲門徒做咗安息日唔準做嘅事啊！耶穌就對佢哋咁話：你哋冇讀過達味同埋嗰啲同佢喺一齊嘅人，飢餓嘅時候做咗啲咩事嗎？佢點樣進入咗天主嘅聖殿，食咗供祭嘅餅咩？嗰啲供餅原本係唔准佢食嘅，亦都唔准同佢係一齊嘅人食，而只係准許司祭食嘅。或者你哋喺法律上冇讀過，安息日司祭喺聖殿內違犯咗安息日，亦不算為罪過嗎？但我話俾你哋聽，喺呢度有比聖殿更大嘅。假如你哋了解我喜愛仁愛勝過祭獻係咩意思，你哋就決唔會判斷無罪嘅人啦。耶穌又同佢哋咁樣講啦：安息日係為人立嘅，並唔係人為咗安息日，所以人子亦係安息日嘅主。聖經注釋記述呢一件嘅事蹟，證明咗自聰明智嘅法利賽人對天國嘅奧秘係點樣嘅格格不入。耶穌嘅新法律係幾咁柔和輕快。